加入會員頻道有咩着數？就係可以聽到嘉賓更多有趣又秘密嘅分享，仲有我會分享一啲生活上有所體悟嘅經歷。當然唔少得大家都好喜歡嘅 Tiffany 啦，佢喺會員頻道講咗好多關於外星人同埋 UFO 嘅資訊㗎。快啲加入覺醒家族成為會員，咁你就可以不斷提升你嘅靈性敏感度啦。原來咧一個好市正嘅金字塔咧，嗰個底咧，即係我當呢個係金字塔啦，佢個底咧其實係會釋放一啲好同埋唔好嘅能量出嚟。嗰個唔好嘅能量包裝之前講過叫做 negative green energy 負綠波。咁點樣可以清走呢一啲負綠波唔好嘅能量咧？如果家庭觀眾你要即刻去 check 下你屋企，首先你要 make sure 你個地方係值得你擺一個金字塔喺度先。但係如果你乜嘢都唔知，唔緊要。如果你手上有嘅話，我都會建議你用一個小方法去消除咗嗰個負綠波去。點樣做咧？ Hey, what time is it? 大家好，歡迎收睇 One in Time。咁啊，今日咧就請咗個 friend 上嚟咧，就哇勁啦！呢個 topic 咧係我好想探索好耐啦。咁啊，我個 friend 咧首先我介紹下先，就家寶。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啊家寶咧，咁我諗如果大家有冇睇開書嘅咧嚇，咁啊其實阿家寶係作家嚟喎。咁佢有本書咧就係講呢個指紋分析嘛。係。咁指紋分析我哋會喺第2集講。咁但係我哋今日咧講嗰樣嘢咧，我覺得好勁嘅。勁在咧就香港好少人探討。咁但係咧我就識。即係皮毛都係手指甲咁，覺得俾你粒少少咧，丁屎咁多，我聽過下啫。但係我覺得好神奇一樣嘢，就係呢個叫做 biogeometry 啊，係譯唔譯到個中文嘅？生命地命學啊，生命地命學，冇錯。咁啊，我初頭接觸咧，即係阿家寶講咗少少俾我聽咧，佢解釋得好詳盡㗎啦。我哋上次傾偈都，我覺得似風水嘅。少少係嘛？係咁，但係就佢嗰個運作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冇錯，係嘛？講得好啱，係嘛？即係啲工具上都可能已經唔同啦。咁啊，你講解一下啦，即係 biogeometry 究竟係啲咩東東嚟咧？使用貼地產品有咩好處？就係可以改善睡眠質素，減少某啲炎症，促進血液循環，舒緩肌肉關節嘅疼痛，同埋維持心臟嘅健康。快啲去 Yours 睇下有啲咩貼地產品可以幫你改善健康。先從字面講啦，既然你咁講，bio 真係生物啦，我哋有讀過 biogeometry 嘅人就知道啊，佢如果同 bio 去 relate 嘅話，相關嘅時候，咁即係用在生命當中噶咯喎。咁此其一啦。Geo 咧就係講緊我哋嘅地球。Geography 冇錯啦。METRY 咧 metry 咧即係一個 measuring of the earth。即係話咧，係測量地球上面嘅一個測量工具啦，你當佢係一個工具啦。OK， 生命、地理、測量，冇錯，係嘛？3個就結合，比我更好。生命、地理、測量啊嘛，咁就3個就結合咗呢一套係一個算係學説啦，定係一個方法啊，定係咩？因為我學咗5年左右啦，我已經覺得呢一套係一個全宇宙觀，但係係一個好實際。活用喺我哋生命嘅每一個層面，我講緊每一個層面，包括頭先講嘅身體啦，包括環境啦，包括係我哋食物當中咧，加埋係靈性層面，佢都會兼顧在內嘅。你見到我台上面，我都特登帶嚟呢一本係有669個 page， 裏邊係一個好濃縮版，講有關 biogeometry 其實可以用喺我哋生活當中係咩層面同埋點樣用法嘅。另外呢一本書咧，我就係當佢字典咁用嘅。首先佢比較薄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哋見到嗰個書面咧，有好多符號、能量啊、圖案咁樣。咁我姑且係當佢係一個圖案先，因為咧每一個圖案咧，佢有唔同嘅功能嘅。咁我首先講一個biogeometry 我哋最基本嘅核心概念先，就係話 energy in shape create function， 係啦。能量套用喺一個 shape， 即係一個角度啊，一個形狀當中咧，就會產生一個功能。咁呢一本功能書咧，我呢5年嚟咧就不停咁樣用，一直介紹俾大家聽。即係其實我哋所理解你頭先講嗰句説話，即係 shape 就係嗰個 energy 點樣散發出嚟啦。即係譬如我哋理解嘅 geometry 咪就係三角形啊、圓形啊、正方形啊。即係其實三角形
又有三角形發放出嚟嘅 energy， 圓形又有圓形發放嘅 energy， 可唔可以即係簡單咁樣理解係咁樣？你可以咁樣講啦。我舉個例子啦，頭先講緊 shape， 即係話譬如能量係我哋手上呢一杯水裏邊嘅液體啊。咁如果擺咗呢一個 shape 嗰度，佢就 create 一個 function， 即係功能性地，我哋稱之為呢個係一個杯。但如果冇咗呢個杯嘅話，裏邊嘅液體變咗冇一個功能性嘅時候，其實佢係代表啲咩咧？佢可以乜都係，亦都可以乜都唔係。呢個好李小龍喎，係咪啊？係嘛？Be water 係啊 ，be water 喎，即係你將啲水放喺個杯就變個杯啊嘛，水放喺個碗度變個碗。係啊，不如講少少我點樣去接觸包裝處呢樣嘢先啦，好冇？咁其實都好重要，因為大概5-6年前啦，我咧就住喺某一個屋苑咧，個屋苑我足足住咗10年嘅。咁開頭住入去嘅時候冇乜嘢嘅，咁正常一間屋咁樣啦。咁後尾咧3-4年之後咧，我發覺越嚟越唔對路。咁我身體咧出現一啲症狀咧，我做咩自然療法都好啊，做啲乜嘢能量工具啊，連埋氣功都好，我覺得越嚟越差。風水唔好。嗱，肯定啦，我就攞埋我個風水師嗰個朋友電話號碼打出去啦，佢上埋嚟睇噶啦，處理唔到。機緣巧合啦，有個朋友介紹我，佢話喂，會唔會係因為電磁波啊咁樣？我話其實我咧就我懷疑咗好耐啦，因為點解咧？我個屋苑咧就喺地鐵站上高。就喺條路軌日日射住嗰啲路軌嘅電磁波啊咁樣，咁我就睇到啦，5點幾咧就開始射到凌晨2點嘅咁樣。咁我自己咧係對電磁波非常之敏感。我嗰陣時住咗10年屋苑咧，我連 WiFi 都冇，我都係駁線，因為一開 WiFi 我就頭痛。咁我個朋友介紹咗我話，哇嗰陣時老實講，你叫我飲符水我都試㗎啦，因為即係我比我而家呢個身軀漲咗1倍。係無啦啦漲咗1倍，唔係食到漲，亦都唔又唔係水腫啦，即係水腫你驅寒驅濕嗰啲都完全幫我唔到啦。咁我就姑且一試啦，咁我就去咗美國，跟咗個老師，係一個包裝嘅傳教嘅老師，咁佢叫 Dr. Robert Gilbert 啊。聽咗噶啦，係啦，係最近嘅事嚟嘅啫，過咗去噶啦咁樣。咁我就開始了解到，哇個朋友介紹我用包裝物，想將呢一個屋企將啲電磁波，佢唔係將佢歸零咁簡單，佢係可以 apply 一啲好簡單嘅工具，令到呢一啲本身對我哋有害嘅電磁波化為有益嘅能量。睇風水咧，通常會叫你擺啲石頭，咩電氣石啊，定黑曜石咁樣。係啊，嗰啲就擺喺個電腦啊，咁啊吸個電腦嗰啲嘢咁樣。咁嗰啲係吸啫，係呢個係將佢轉化，係轉化，又唔好即係過濾咗佢，係可水化淡嗰隻。OK。係啊，我感覺到咧，我一路學一路覺得咧，話哇呢一套工具咧，直頭咧好似咧深入虎穴咧，即係去到一個好黑暗嘅地方，你只要擺一個工具喺度。你可以將呢個黑暗轉化成一道光明。呢個唔係我誇張的，而且確佢係做緊呢一樣嘢。去咗美國學啦，係成套嘢學晒，你自己喺屋企你自己即刻翻去整，即刻翻去整，即刻翻去度。因為嗰陣時咧，其實買工具係比較困難嘅。我手上有啲乜我就用，即係譬如咩叫能量電磁波敏感？你分又分唔到，食又食得唔好，個情緒好低落。但係你就唔知發生咩事，但係你就怪責身邊所有人對你唔好啦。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啲我哋 invisible 睇唔到而係不停咁樣影響到我哋嘅嘢啦。咁我 set 完之後，尤其是我相信每間每戶你哋都會有一個電錶箱啩。set 咗電錶箱之後咧，基本上呢個電磁波咧已經開始 feel 到係減咗，係啦。然之後再 set 一啲工具啦，台上面我今日會帶咗一個叫 Space Harmonizer 嘅一個工具啦。我哋講緊乜嘢咧 ？Energy in shape create function 啊嘛。咁其實佢哋每一個工具咧，嗰個形狀咧都有得解釋。In terms of 咩咧？每一節都有得解釋。係嗱，而家大家見到呢隻嘢咧，好似捉國際象棋咧，兩隻棋搭埋咗。係啊，兩隻棋搭埋咗，呢個係一嚿嘢嚟嘅。一嚿嘢嚟。OK。係啦，其實你拆開係3嚿嘢。不過佢要 function 咧，佢要運作嘅話，佢係要整套咁樣用法嘅。好，咁你講講啦，你喺屋企大概你做咗啲乜嘢，跟住你就 release 咗啦。嗱，第一樣嘢要做啦，就每一個人我自己我屋企先啦，你 set 電錶箱啦。
咁啲工具其實真係好簡單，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聽完，你好想去學嘅話，我好鼓勵你哋去學。全球冇10個 instructor， 全球冇10個人可以教，其中3個係個創辦人嘅仔女嚟嘅添。所以呢一套教學咧，唔係個個人教得，係個個人都可以用到。係啊，個創辦人係呢本書係咪 Karim 啊？係啦，佢叫 Dr. Ibrahim Karim， 佢係一個埃及人嚟建築家。嗯，係啦，哎呀，我又好想講下佢個歷史喎，不如我又涉過講下佢歷史。唔緊要講。其實YouTube 你哋都可以聽到。咁啊，Dr. Ibrahim Karim 咧個家族咧係一個埃及家族，專係幫埃及政府去修葺一啲古文明建築。咁佢本身同埋佢爹哋都係一個建築家，佢係一個 PhD of Science， 係一個科學家、建築家，同埋對古文明歷史係非常之有研究，甚至乎喺埃及裏邊嗰啲古文明嘅秘史啦、秘技啦。只有佢哋家族之言，不向外透露。你講緊嗰啲係 Mystic School 嘛？係啊，秘密學校嗰啲係啊係啊，佢都有一啲神秘組織。佢話全球得16個 members， 同埋永不再取錄其他一啲會員嘅。係。咁因為都好多年歷史啦，去到即係一個朋友過身往生之後咧，可能所剩都得3兩個，佢係其中一個。咁佢將佢自己嘅畢生嘅一啲認知啦 apply 咗落呢一個 biogeometry 咧，前提有一個古仔嘅，就係當佢喺Zurich 喺瑞士畢咗業之後咧，咁佢有一份工作啦，嗰份工作咧係需要佢出差嘅，咁去咗法國出差，咁去咗逗留咗到達咗法國之後咧2-3日，咁佢就留連一下，因為佢好想揾一本書去睇，咁留連咗第3日之後咧，佢去咗一間書店裏邊。嗰個書店嘅職員咧，佢就望阿 Karim， 佢話：咦，你係咪埃及人嚟㗎？咁樣。咁阿 Karim 好好奇啦，佢話：係啊，咁樣。咁我個職員就同佢講話：我哋等咗你3日啦，你去咗邊度？係啦。咁跟住佢都好愕然咁樣，佢話：咁個職員就邀請阿 Karim 去咗，好似 Harry Potter 密室咁樣啦，推開個書架後邊有條通道咁啦。原來呢一間房裏邊咧。裏邊有幾個 clairvoyant， 一啲先知喺裏邊。咁有幾個先知隔離咧，就有一好大沓書喺度。咁個先知同阿 Karim 講，佢話：其實我哋等咗你好耐。佢話呢一套書係貨你，我哋係免費咁樣將呢一套書歸於你所擁有，希望你能夠將佢發揚光大。呢個就係佢當時大概20幾歲嘅時候發生喺佢身上嘅一件事。哇！呢個好電影橋段喎，好電影橋段，我都覺得哇！唔係你冇使命嘅人根本就冇可能編輯到呢個故事，就發生喺佢身上。咁佢就攬住呢一本書，呢一套書。嗰套書咧，其實係講乜嘢咧？我相信香港人，如果你接觸得身心靈嘅，你對所謂嘅靈擺都唔陌生，係咪？以我認知啦，着9成9嘅人咧，佢係會用 mental dowsing 呢一個方法去用呢個靈擺嘅。咩叫 mental dowsing 咧？就係當我揸住呢個靈擺嘅時候，我係連結我嘅潛意識 subconscious mind 去提問呢個問題，令到佢可以發揮作用去解答我嘅疑難啦。但係咧，佢個套書嘅內容咧，講一套系統叫 physical rediesthesia 啦。我唔識用中文嚟譯，係啦，因為我唔夠膽去譯佢做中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咁你就問翻阿 Raylan 去，係即係 footnote 有個。Physical rediesthesia 嘅呢一套學問，譬如去到1935年咧，有人叫 Abby Mermet 咧，就直情寫咗本書，就係用法文寫嘅，就話我點做嘅咧。本書個英文就叫做 Rediesthesia 嘅原則同埋實務手冊啦，就講晒點樣揀個靈擺，應該個工具應該咩形狀啊、咩質地啊、同溫度啊、方向啊、點樣操作啦，跟住點樣試啊，用咩物質會有咩反應啊，寫咗本好詳盡嘅書啦，已經係即係科學嚟嘅直情。佢係排除晒所有我所認知嗰個用 pendulum 嘅方法，佢就係你一個念都唔落，亦都完全唔 connect 你個 subconscious mind。佢連結嘅就係一個大地嘅能量。我用我嘅方法去演繹啦，就係我哋將自己一切歸零，先至發揮到作用。而呢一個所謂嘅靈擺咧，頭先我講話呢一支 Space Harmonizer 係有一個學問啦，每一嚿嘢砌出嚟佢有個 function 啦。其實每一個呢一個靈擺咧，佢都有個功能喺度嘅。
佢設計咗好多個呢一啲唔同嘅功能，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我讀過好多個 level 嘅人，我就知道咩時間運用喺咩，用啲咩 pendulum 去幫我解決啲咩事情。我而家手頭上見到家寶嗰啲 pendulum 咧，即係靈擺咧，同我以往見嗰啲唔同嘅，用嗰啲係水晶，一碌水晶或者係一碌枕金屬平滑嘅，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圈一個圈一個圈，即係有層次嘅，即係好似呢一支嘢咁樣嘅，係一格格嘅。首先，如果你用物質去解釋啦，佢係會用黃銅同埋亞加力膠。黃銅、亞加力膠係啦，銅其中一個，我哋中國人都知道黃銅其實某程度上有啲辟邪嘅作用。咁我相信，因為佢冇講啦，佢唔係中國人啦，但係我見到佢啲工具咧，我覺得首先黃銅佢唔會直接將我哋所有 pick up 到嘅信息去直接同我哋嘅身體連結嘅，即係佢唔係一個緊密嘅管道嚟嘅，某程度上會幫我哋去減少咗呢一件事嘅。OK， 另外一樣嘢，點解佢會用工具用亞加力膠去做咧？頭先你講嘅水晶咧，我以前都有用嘅，即係呢10幾年嚟我都會覺得哇，尋求不停尋求啲水晶用嘅。點解佢用亞加力膠？就係因為佢本身唔會接收任何信息，亦都唔會傳輸任何信息。咁佢係一個好 neutral 嘅 substance， 絕緣，好絕緣，好中性。咁所以佢會用呢一個亞加力膠嚟做工具。OK， 拆一拆開先，因為你頭先講話用呢一個靈擺嘅時候咧，就你要自己歸零。係。咁可唔可以咁嘅理解，就係你要空咗自己，清空自己？因為以往啲人講話用靈擺咧，都要練習噶嘛。首先要練習到唔係用自己嗰個意識去控制先。係。OK， 跟住再練習點樣去 feel 或者去感受或者去熟習係個高我做緊嘢。你而家連個高我呢樣嘢都冇埋，都滅埋，係咁即係好似再高一個 level 啦。終極嘅測試啊！如果你能夠運用到佢嘅話，咁但係呢個使唔使練習咧？要係啦，即係都要練習到係高我嗰樣都清空埋，即係話等嗰個宇宙環境啦，呢個環境啦，個宇宙自己去揈，係唔係你揈？你只不過係嗰條友揸住嗰個靈擺咁簡單嘅。我講少少話點解要練習咧？因為我2年前其實我用咗5年幾啦，因為我2年前先開始因為有個朋友咁佢就用坊間嘅方法去用靈擺，咁佢就問我：喂，你識唔識用靈擺啊？咁樣我話識，但係我用嘅方法唔係你用嘅方法嚟噶咯，已經咁樣。咁佢話：咁你用啲咩方法啊？我話真係好難講喎，不如3兩個朋友一齊為一齊去 share 下，我坐低教你點用啦咁樣。練習嘅原因得一個嘅啫，因為我哋太常用腦去思考啦，同埋問問題啦。例如啦，我有個朋友係以前做會計嘅啦，你知會計係好左腦嘅人。首先我 assume 佢個腦係咁樣諗下，咁如果我講錯嘅話 ，I'm so sorry 啊。首先你會攞住個靈擺，你第一樣嘢會問點樣去喐咧？呢個已經動咗個念嘅時候，你係永遠用唔到佢。第二樣嘢就係點解人哋喐我唔喐？你越問個頭腦越有 question 嘅話，你永遠都 access 唔到呢一個靈擺。咁我所謂嘅清空就係你咩都唔使諗，佢自然就會喐。當佢咩時候會喐咧？就係當呢一個環境或者我 focus 係，譬如話我 focus 喺呢杯水啦嘅時候，如果佢個能量係達到佢呢個所謂嘅和諧光波嘅能量嘅時候，佢就會順轉。咁我相信呢一個成個台面，甚至乎呢個空間都已經開始會識得順轉，因為我 set 咗個 space harmonizer 喺度。係啦，其實呢一個 space harmonizer 可以 benefit 到一個區，甚至更遠嘅地方。我哋需要度嘅一個區，即係講緊呢個係鰂魚涌區，就成個鰂魚涌區有呢個可能性係，因為我哋上堂的而且確攞個 Google Map 係度過，究竟一支 space harmonizer 如果 set 得精準嘅話，佢可以 benefit 到有幾遠嘅距離咧？係嗱，我哋補充翻少少先。點解係咁講靈擺咧？因為你講緊呢個 biogeometry 係需要用到靈擺呢個工具嘅。呢個冇錯，係每一次都要用到。OK， 咁啊嗱，我哋 Kareem 個小故事知啦，我哋翻去你屋企先。好啊！我哋翻去你屋企，你屋企咁啊，你學咗成套嘢啦。係啊。又有呢個 harmonizer 係嘛？係咪？我冇講錯。Space harmonizer 又有靈擺啊，咁嘅一紮嘢，咁你學咗成套嘢，咁你翻屋企做啲咩先？
頭先你講我記得係講下 set 個電表係。第二樣嘢就係水管啦。水管係水同電兩個係最主要同埋最核心嘅，因為水係首先我哋身體着咗成70%都係水。係啦，哇！講開水啊，多謝你啊！你將我岔開個話題歸翻落嚟，我而家又再岔開少少。係水第二樣嘢係好重要嘅原因就係，首先我哋本身係要水啦。第二樣嘢就係我哋置身喺香港啦。香港係一個我所稱之為一個已經存在嘅微波爐嘅空間啦。我哋無從咁樣去將自己抽離電磁波呢一樣嘢，因為首先如果你住大廈嘅話 ，N 咁多個 WiFi 同時着起，我哋都不能夠避免。第二樣嘢就係出到街咁多發射站喺度，我哋亦都不能避免。但係我哋能夠將我哋喺屋企裏邊去將呢一啲工具套用喺一個家居裏邊，將佢 harmonize 和諧咗嘅同時咧，我哋可以將水裏邊嘅結晶去成為一啲好靚嘅結晶。你有冇睇過新答案水之道？岡本係 Dr. Emoto 係 Dr. Emoto 同埋 Ibrahim Karim 係識嘅，係啦。咁佢曾經當佢仲在生嘅時候啦，阿 Karim 邀請過去測量測試一下，當我哋將呢一啲工具擺喺某一個空間，即係 not even 係擺喺側邊啊，喺一啲有一個距離嘅水嘅時候，咁你測試呢杯水裏邊嘅結晶係點樣樣嘅？Dr. Emoto 話佢從來未測試過一啲水嘅結晶係可以持續性地發揮得咁靚嘅。係咁係一啲好靚好靚水晶，佢將呢啲水晶 compare 即係同一啲乜嘢嘅水晶比較咧，就係紐西蘭得到嗰啲水晶。咁你去過紐西蘭，你就明白嗰度係即係仙境一樣啦，係好靚啦，啲水係好清澈啦。Emoto 即係證實咗只要 apply 咗 biogeometry 嗰啲工具喺你個環境裏邊，甚至連水嘅分子嗰啲結晶都會變得好完美。唔怪得咁好飲啊！杯水而家真係，我夠膽講，如果一個人嘅空間佢持續 set 呢一啲工具嘅話，你連皮膚都會靚。咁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一個見證啦，因為皮膚靚嘅首先皮膚唔靚嘅原因係乜嘢？就係因為你又脫水啦，係又瞓得唔好啦，咁情緒唔好啦。你話佢歸咎身邊所有嘢啦，或者自己身體唔差啦，或者我食唔夠營養品啦，但係冇人話過俾我哋聽，原來電磁波對我哋嘅影響係好大，包括我哋嘅皮膚，包括我哋容易衰老，比一般人衰老得更加快。係啦，咁所以屋企一定要 set 嘅就係電磁波嘅電表箱同埋拖板都好緊要，電掣都好緊要，水管。同埋一啲我哋成日講嘅地磁線，但凡所有要插頭、插蘇、插落去用電嘅工具咧，其實你都無一幸免，你即係暖氈啦，我當你都要經過身體啦，因為佢要溫暖你嘛，無可避免你身體都會接觸到電磁波。喂，咁而家最大鑊嗰啲電車，係啊，嗰啲成下邊全部都係電磁。我聽啲 friend 講咧，即係喺某國咧買嗰啲電車咧，喺嗰笪地方揸咗一排咧，腳毛都甩晒。真係㗎？係啊，好勁喎！腳毛都甩晒啊，大佬。嗱，我自己係一個用家嚟嘅，我3、4年前我換咗，咁因為大勢所趨，你冇辦法啲油又貴咁樣，咁我同我老公個頭都電咗一段好短嘅時間，我哋用自己嘅身體去感受。邊一架車嘅電磁波勁啲添？係啦，咁 end up 啦，我哋揸咗架啦，咁我就用工具啦，咁我所有法寶都擺晒落去啦，咁 final 咧，其實咧，只要用啱工具咧，佢嗰種電咧，除咗減咗之外，不特止，頭先我講過啦，佢會將佢轉化成一個能量光波。係啦，咁即係揸完個電車就精神咗，係成咗慳咗電咁樣，能量治療車咁樣啦，咁起碼對自己有一個保障之餘。其實對街嘅以外嘅人都有個保障，因為佢有個研究發現咧，就算你架車唔用就咁擺喺度，佢嚿電係一個4米嘅圓周都係發揮緊出嚟。佢啲電磁波講緊，叉電嘅時候更加緊要。係，其實我哋即係如果讀中學嘅 physics 咧，有讀過咧都知啦，咁樣啊嘛。你又唔知咩咁嘅 right hand grip rule 嗰啲咧，一有電行過，佢就會有。一個磁場嘛，係啊，有磁場產生噶嘛，你冇辦法阻擋噶，你睇唔到啊，但係咁你就食晒啦。係啊，咁
就慶幸呢一個世紀當中有包裝物處呢樣嘢，我覺得呢一個性價比真係好高。嗱，如果我冇話俾你聽，我用呢一啲工具去 set 嘅話，或者 set 個屋空間嘅話，以你所認知，所有一啲所謂嘅防電磁波啦，或者減低電磁波嘅啲工具，10個有8個都係要插電用嘅，係咪？咁你亦都無可避免去，你 take 個 risk 咯，佢可能 benefit 到咁多，但係你要 take 個 risk，你個電磁波都依然有喺度。係呢一套工具係除咗零之外，佢會 benefit 埋你嘅身體。頭先我未講過有 grid line 呢樣嘢嘅，其實呢一個地球裏邊都有好多地磁線啦。咁有好嘅地線同埋唔好嘅地線嘅。我先講唔好啦，好嗰啲你可以唔需要考量啦。唔好嘅，萬一佢落在喺每一個人嘅床裏邊，你日瞓夜瞓8個鐘，咁自不然佢會讓你嘅身體嘅細胞越嚟越脫水。dehydrate 嘅時候，所有病都會嚟揾上自己。因為細胞缺氧缺水嘅時候，佢會大家黐埋一齊去搶一啲氧氣啦。咁你會發現點解會越嚟越多人無厘啦貴又有情緒病，無厘啦貴又有 cancer。咁除咗有好多原因嘅，其中一個咧點解20幾年前冇呢一樣嘢，但係而家越嚟越多咧，就係因為5G 嘅衍生，好多發射站，好多地基。同時共振咗呢一啲唔好嘅地線出嚟，我哋越嚟越因為此起彼落啦。咁你啲負能量咁強嘅時候，我哋嘅免疫力又下降啦。咁有好多食物啊、水啊、藥物啊嗰啲嘢，不停咁樣將我哋免疫力下降嘅時候，咁我哋咪會越嚟越對呢一啲地磁產生一個唔好嘅反應。點樣度咧？就係你手上呢一個咧，唔係 sorry， 係啊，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要愛嚟揾一啲地磁線出嚟嘅，係啦。咁其實的而且確你真係要學咗先至做到，但我簡單解釋你。我哋除咗揾地線去認知咗，原來呢個地線我 cross 咗，即係完全覆蓋咗你成個床嘅咁樣。咁你開始會問呢一個人，譬如話我會問一啲朋友，因為我 set 咗好多朋友唔同嘅屋裏邊咧，我首先會問佢，你會唔會成日發夢？會唔會成日反瞓？又或者你瞓下，你會側埋一邊瞓？你盡量避免喺呢一個空間嗰度瞓。咁就係因為正佢人嘅身體都好聰明嘅，都 feel 到，都會 feel 到嘅，即係點嚟點去。咁但係如果即係4隻床兩公婆瞓，咁你點極都走唔甩，咁就冇辦法啦。咁如果 fact check 咗，咁事實上佢又真係會成日避嚟避去，咁我就完全 proven 到呢一個 grid line 就喺呢一度。OK，step one。等陣先啊 ，step one 就係揾咗個 grid line，即係嗰條線咧係產生咗一啲地磁，可唔可以咁理解？本身係啦，本身個地磁就落咗喺呢一個位置。我嘅地磁講嘅地球嘅磁場，係咁佢由地下，你就算住28樓，佢就咁呢一棟大廈嘅呢一個位就係嗰個地磁，係咪咁嘅理解？可以。同埋地磁咧有打橫同打直，就算經位係啦，你刻意去避。冇辦法避到，不過有啲人會比較好彩嘅就係佢唔會瞓喺嗰度，個梳化唔會落咗喺嗰度，食飯嗰時唔會喺嗰度，咁對你嘅傷害相對減少，所以你唔會好覺佢對你有影響。咁我想問一問嗰個地磁線咧，唔會好密嘅係嘛？參考書所講咧，大概每2米就有一條噶啦。係啊，即係一道門嘅高度，你就會 cross 到一條。咁究竟佢係好闊啦，定係好窄咧？我哋都需要去度嘅。咁如果你啱啱咁好就瞓正喺嗰道門2米啊嘛，係啦，咁啱咁咪靚晒啦，係咪？正啊，係咪？即係但係你咁啱就原來嗰條線咁啱就閘正喺你張床中間，你點碌都係會揩到佢嘅。或者你會發覺兩公婆碌嚟碌去，佢哋都唔會黐埋瞓咯。呢個可能性係啊，咁我哋 set 一啲簡單如譬如呢一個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工具，我哋會擺喺一個，我就當呢一條係一條地磁線啦。咁我就擺喺呢一度。係。咁佢不但減輕咗，佢會 harmonize 咗和諧咗呢一條地磁線，變成一個對你有一個好嘅作用嘅一個能量喺度。OK， 嗱呢一個好似係形容下先，好似啲窗花咧，舊式嗰啲中式嗰啲窗花嘅其中一節啊。係啊。係嘛？講得好好啊！所以，係啊。咁所以，如果中國嗰啲窗花，其實佢如果係咪佢冇話係 bar geometry，但係佢識，佢知道係咁。
你真係好聰明，我真係要讚你 apply 到喺生活度嗱。譬如你如果咁樣形容到嘅話咧，大家不妨亦都可以睇下我哋對一啲西式嘅教堂、中式嘅廟宇，甚至乎我哋中式嗰啲窗花，我哋嘅天花板，其實好多都帶住一啲唔同嘅形狀，而嗰啲形狀咧係重複性。係啊，係啦，譬如一啲吉祥結嘅話，你會重複性呢一樣嘢咧，都會產生一啲好強嘅能量光波出嚟。我舉個例子就係點解我一開頭就已經講話呢一本書其實係大家喺 Amazon 都揾到，咁唔貴嘅。咁呢一本功能書咧就話俾我哋聽，其實唔同功，佢已經幫我哋分開咗所有嘅五臟六腑嘅系統喺裏邊。譬如我隻眼有事有啲狀況嘅心啊、肝脾肺腎咁樣。咁我哋就運用你手上呢一個 pendulum 啦，咁樣咁其實你要學咗先至識得用。咁我哋要檢測一下究竟我呢一刻呢個狀況係運用邊一個能量線對我起作用咧？我成日講起作用咧，因為包裝物廚有一個好基本嘅核心概念。頭先我講過啦 ，energy in shape create function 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只係會起到一個好嘅作用，而冇任何嘅壞作用。點解咁講咧？因為頭先講過阿 Dr. Ibrahim Karim 咧，佢未攞咗成棟書翻去嘅。其實嗰個法國嘅系統咧，佢見到有一啲盲點喺度。因為咧，縱使我哋見到我哋用呢一個靈擺，我哋即係以前嗰啲靈擺咧，唔係而家已經 modify 咗，只能夠探測到好嘅而冇壞嗰部分。曾經有一個科學家咧，係因為佢檢測到一個地方嗰個能量好強，而佢不停去將呢一個靈擺喺嗰度運作嘅時候，原來佢唔知道所謂嘅強係一啲負面嘅作用嘅強，最終佢令佢自己嘅細胞 dehydrate 咗脫咗水，變成一個癌細胞，最終係過咗身嘅。佢認錯咗阿富，佢係富強，唔係正強。係啦。咁頭先你咪講嘅，即係我哋喺咪前，即係鏡頭之前講，我哋有好多金字塔形狀嘅東西喺屋企嘅。係啊係啊。我順帶一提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都係來自包裝物廚認知出嚟嘅，就係好啦。我哋以前咪好興玩啲柯鋼嘅，自己整嘅，我唔知你有冇睇過。總之，但凡你屋企睇下有冇一啲我好中意金字塔嘅，我買咗一大爛餐翻嚟。我以前都有，尤其是水晶。係咁第一樣嘢，首先金字塔嘅設計有一個特定嘅功能。好啦，我就算你手上嗰個金字塔已經嗰個角度啊、弧形啊、狀況全部都對準晒埃及嘅金字塔去做，但係有一樣嘢我哋忘記咗嘅，其實埃及嘅金字塔本身佢興建之前，佢唔係用一個建築學系，唔係用角度去計，乜嘢都唔係。佢首先要揾到笪地出嚟，而嗰笪地咧，我哋稱之為 power spot， 係一個超強嘅能量點。我哋會揾到呢一笪地，可以 benefit 到喺呢一個地基上面建設嘅一個東西，佢哋先至會起一啲教堂啊、埃及啊、古文明一啲建築上咁樣。咁所以當我哋未太過完全認知呢一樣嘢，而將呢一個金字塔咧喺屋企，我以前都係噶，我放我自己亂咁放，我以為呢一個財位我就擺呢一度，係啦，我以為呢一個要我嚟辟邪位嘅就擺嗰度。其實我哋忘記咗一樣嘢，就係擺嗰個位置，我哋都需要一個好專業嘅東西嚟測量咗，究竟呢一個地呢一點係咪 benefit 到呢一個地以上嘅東西發揮作用先？如果唔係嘅話，譬如我頭先講一個 grid line， 喂，唔覺意擺咗條 grid line 上面，所以你產生出嚟，咁你無非都係想將呢個金字塔放射一啲好嘅能量出嚟 benefit 到自己啫。但係如果你本身笪地都唔得咧，咁你釋放出嚟嘅嘢又係一啲咩一回事咧？我舉個例子吓，我有個朋友咧，我諗都10年8年前，咁佢邀請咗我喺屋企，去佢屋企，咁佢係一個靈修嘅人嚟嘅，咁我去屋企咧，有成座金字塔咧，我相信你見過噶啦。嗰時我都覺得幾好玩喎，入去打坐，好似好靚好正咁，好有感覺喎咁樣。佢同我講話，佢日日都打坐20分鐘咁。喺個金字塔裏邊，咁我問佢幾多歲啊？佢話佢55歲。我即刻打咗個突，我以為佢60幾嘅，因為佢滿頭都白髮。
佢個狀態，以我唔識佢，我當我唔識佢嘅時候，我係會估佢60幾歲。咁嗰陣時，因為我咩都未識嘅時候，我會覺得如果打到狀態咁老化，咁我要記一記住我，如果他朝我要選擇，我係咪用呢個方法打坐？咁呢個係一個覺知嚟嘅啫。我記住咗呢個 story。end up 學咗 Biogeometry 之後，我就知道，首先你擺一個金字塔喺咩位置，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第二樣嘢就係金字塔嗰4邊本身都唔係直線嚟嘅，我相信大家連知道。咁點解佢會係一個八邊形咧？如果用一個鳥瞰圖，我哋會睇到係一個八邊形噶嘛。咁個原因係咩？你又知唔知？唔知。原來咧一個好四正嘅金字塔咧，嗰個底咧，即係我當呢個係金字塔啦，佢個底咧其實係會釋放一啲好同埋唔好嘅能量出嚟。嗰個唔好嘅能量，Biogeometry講過叫做 negative green energy 負綠波。咁點樣可以清走呢啲負綠波唔好嘅能量咧？就係將嗰4邊嘅正中間壓一壓落去。當佢唔成為一個直線嘅時候，佢裏邊所以為嘅釋放嘅負綠波就已經 cancel out 咗啦。咁所以如果家庭觀眾，你要即刻去 check 下你屋企，首先你要 make sure 你個地方係值得你擺一個金字塔喺度先。但係如果你乜嘢都唔知，唔緊要。如果你手上有嘅話，我都會建議你用一個小方法去消除咗嗰個負綠波去。點樣做咧？如果我唔知你嚿嘢幾錢啊，可能你會覺得好貴。但係如果你願意做嘅話，你揾一個戒刀，度準個4邊形嘅中間，輕輕喺個底度戒一刀，咁已經發揮到個作用。4邊都要戒。如果你一嚿物件係好昂貴，你唔捨得嘅話，唔緊要，用第二個方法，用一支筆，用同樣嘅方法度去中間畫一條線，或者黐張膠紙得唔得？可以，你真係好聰明。黐張膠紙，黐張膠紙仔咁樣，咁咪得咯。又或者你可以黐張膠紙喺個膠紙上面戒一刀，因為即係總之破咗佢條龍脈。冇錯啊，同埋你記得一樣嘢 ，3D 永遠高效過 2D。2D 都有作用，即係話你畫一筆都有作用。但係如果你將佢 3D 化嘅話，個作用效果會加。3D 你講緊係即係戒一刀，戒甩咗佢某啲組織，冇錯，等佢冇咗啲嘢，冇錯，同埋就可以排咗嗰個負碌波。可以係啦，可以減咗佢。據你理解 Giza 係咪咁樣咧？都因為 Giza 咧，佢嗰個金字塔，你頭先講話佢係喺嗰個能量位最強嗰度起個金字塔。嗱，點起嗰度咧就已經可以開100集噶啦，有排講噶啦，就唔係真係搬嚿石去起啦，即係外星人搞出嚟咁啊呢啲嘢。咁但係佢譬如喺幾千年前，佢對住嗰個係譬如天狼星嗰個位置，咁呢一個能量點係咪有時間性嘅咧？即係我幾時就喺邊一度，同會唔會變噶？我套用翻個 Karen 講嘅嘢啦，因為其實佢係呢一年先開始講。首先點樣起呢個金字塔咧？我講少少啦。如果大家想知嘅，你可以佢個 YouTube 係2個半鐘頭，講2個半鐘頭。首先係咪外星人？在佢嘅角度唔係，有原因嘅，因為因為我好深信佢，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埃及古文明嘅一個學者。咁我有一個根深蒂固嘅認識，就係話，如果我要學埃及人，我一定跟埃及人。係咁，有邊一個？如果你學到嘅，你一定會學中國嘅 teacher，OK？個老師係咪？你會跟老子係咪？你唔會跟我係咪？咁佢講咩咧？就係其實古文明，尤其是埃及人咧，當年講緊係5萬年之前咧，佢哋其實係左腦同右腦係互相交叉運作嘅一個人物嚟嘅。咁所以咧，係一個我哋嘅右腦咧，佢稱之為係98% 嘅功能，左腦係2% 嘅啫。你去到盡啊，都唔係 Lucy 所講嘅5%，即係唔係早時電影所講嘅，係2% 你 OK 咁樣。咁個98% 咧，當年佢哋係冇任何阻隔咁樣去將佢穿梭，佢哋係運用佢哋個98% 嗰個右腦嗰個超越時間同空間嘅功能去建設呢一個金字塔出嚟。首先，咁在佢所講，以我嘅認知就係
並非所謂嘅外星人。呢一個大家可以研究嘅，我都係聽翻嚟嘅啫。你當我道聽途說都好，有興趣你可以睇佢 YouTube。Kareem 係咪官方嗰邊㗎？官方得嚟噶嘛？官方嗰邊佢唔會承認外星人做出嚟㗎。第二樣嘢就係其實佢都有解釋外星人係一啲乜嘢嘅人咯。咁好，我哋講翻金字塔呢樣嘢，大家繼續傾下，我覺得都幾有趣嘅呢件事。咁外星人的而且確係存在嘅。咁我哋聽咁多 YouTube 講咁多一啲 collective consciousness 俾嘅 channel， 咁我相信呢一樣嘢係實在嘅。咁只係每一個人嘅認知係唔一樣。有一樣嘢好有趣嘅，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咧？就係咧，以前喺一個金字塔裏邊，佢有個 chamber 裏邊，其實有一個棺，但係就冇屍體咁。係啊，嗰個 portal 嚟㗎嘛。係啦，嗰個 portal 咧係點樣發揮作用咧？我哋而家作為一個遊客咁樣，咁咪成日好想進入呢個入去 feel 下先，咁樣 feel 好似 feel 到啲嘢好勁喎咁樣。咁十居其我覺得你俾我揀，我係唔會入去嘅。因為佢個功能隨住時間同埋一個時空嘅改變咧，其實可能已經冇發揮到作用。更甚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啦，我都係聽翻嚟聽阿 Kareem 講，其實咧發揮功能係需要運用埋我哋嘅意識進入呢一個空間。咁佢喺 YouTube 都有講嘅，佢曾經帶個女入去感受呢一個空間，呢個 chamber 裏邊嗰個能量最強嘅時候係乜嘢咧？就係當你嗰個意識去命令所有嘅窗閂晒去嘅時候，即時喺呢個空間嗰個能量係以疊加嘅方式咁樣倍增。係啊，原來係要運用自己嘅意識加埋呢一個空間同埋呢一個地點去做呢一件事，嗰個人係唔需要打坐冥想，你都直接進入咗一個超越時間空間嘅一個領域裏邊。係啊，呢一個就係佢俾我哋嘅一個小玩意，不如你哋又去試下啦咁樣。嗱咁因為而家遊客太多，如果人多嘅話，我唔知能唔能夠發揮到作用。因為當佢帶佢個女入去嘅時候，其實嗰度係冇乜人。因為人本身都 carry 一啲 energy， 佢係會互相干擾、互相交集咁。咁呢個就係我聽到嘅小故事，大家亦都可以嘗試下。唔係，我都聽好多去過埃及嗰啲，我認識去過埃及嗰啲咧，全部都係凌晨4點鐘，唔知3點鐘去嘅。你有錢得，你俾錢得噶啦。你俾錢咧，佢一定有包到一個團嘅。咁最出名好似跟阿 Luca 啊嘛，定係 Luca 啊嘛。Luca 就係即係成日帶呢個埃及團噶嘛。咁你總之你俾錢，佢就會凌晨安排你冇人噶啦。你入去打坐啊、餐廳啊，做乜都得噶啦。其實 OK 係啊，咁樣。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啦。係。到一啲科學性嘅嘢有冇啲 research， 大家會聽下。此其一頭先講嘅就係阿 Kareem 個 story 啦。咁Biogeometry 其實50年噶啦，呢個歷史係50年噶啦。佢而家80幾歲，咁佢最近先至寫咗呢一本書，原因就係某一個高徒佢開始同阿 Kareem 講，佢話其實你都80歲啦，莫非你真係想將你一啲智慧帶走咁樣咁啊？咁啊開始積極去寫書啦。咁寫書咧裏邊有好多 scientific research， 呢啲係啲好功能嘅，大家應該知。咁喺1999年啦，喺中東某一個好著名嘅一個學院裏邊做咗一個 project， 就係講緊丙型肝炎嘅一個 project。咁個project 裏邊咧，佢就用咗好多唔同嘅醫學，包括主流醫學，包括中藥，包括草藥，就包括埋呢一個 biosignature。半年裏邊呢一個300個人嘅 sample pool， 阿 Dr. Kareem 咧就設計咗一個吊嘴，都幾似我呢一個嘅，但唔 exactly 呢一個，幾似呢一個。佢就設計咗個吊嘴，吊嘴裏邊咧就用晒所有呢啲能量嘅符號圖案。咁就俾丙型肝炎嗰300個人去用，淨係帶住啫，佢冇其他一啲醫學噶啦，冇食藥，乜都冇，亦都唔需要節食。6個月90% 嘅肝酵素翻咗嚟，其他嗰啲醫學咧，去到盡都係20至30%。呢啲係喺佢個專業網站裏邊可以揾得翻出嚟嘅 research。咁喺1999年已經發生呢一樣嘢，大家會唔會覺得好 wow 咧？呢件事？淨係用一個吊嘴可以處理一個丙型肝炎嘅狀況，
去到個光酵素翻90% 嘅時候，咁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喎。佢話咧就係因為佢自己係一個埃及人咧，我好相信好多人會 challenge 佢喺呢一個50年當中，有好多人challenge 佢就話：哇！你埃及人你梗係識得咩巫術啦，呢啲老要混啊，咁可能你會催眠呢300人，令到佢哋好翻都唔出奇喎咁樣。咁佢係喺呢個 project 當中，佢係從來都冇見過呢300個人。佢淨係運用佢嘅設計擺喺佢哋身上，半年後就有呢個效果。OK， 我聽你講，你譬如個吊嘴上面，而家我啱啱睇你嗰個吊嘴上面都好多符噶嘛，係即係撩啊呢啲啊，我係圖案又好，圖案啊撩啊呢啲咁樣啦。咁其實呢啲都幾似，譬如我哋中國都會寫符，急如律令戚咁樣，即係一紮都係咁樣係撩。咁我而家聽完你咁講 biogeometry 同埋結合埋 energy 嘅走向，其實會唔會其實符號就係話俾呢個空間聽呢啲 energy 你要點走？好正啊你！係嘛？即係你符點解會驅到鬼，或者你符點解可以甚至醫病噶嘛？你古代即係我哋道家嗰啲，就係我寫咗嗰個就係 biogeometry， 其實佢 2D， 但係反映出嚟嗰個就係 3D 嘅 energy。3D or more 係。你講得真係好好。符號點解會喺唔同國家、唔同 language 嘅人都會用咧？譬如你好愛呢一個人，呢一個咪就係一個符號咯，咁樣國際性嘅，冇人會唔識嘅。深喎，深啊嘛，係咪？而家就講咗呢樣嘢。係，因為符號形狀係我哋嘅潛意識嘅 language 嚟嘅。It apply to all。潛意識係咩咧？就係我哋下面嘅基底。係超越咗言語，超越咗人種，所有嘢，只要你見到呢一個符號，其實我哋進入咗一個超越咗時間同空間嘅一個溝通上面。所以符號點解即係中國人會愛嚟驅魔咁樣？可能佢處理嘅唔係你呢一世，十居其十都唔係處理緊你呢一世，你現有擘大眼你呢一件事嘅狀況，而係就話你呢件事呢2% 以後會98% 啊嘛。用符號嘅原因就係我要處理一啲喺你嘅潛意識裏邊最大嗰個儲存倉庫，我要揾一啲嘢將佢，我唔知啊，符呢一樣嘢喺道家裏邊可以驅邪風味 ，OK， 亦都有一啲醫病嘅功效。咁對呢一樣嘢咧，我覺得有少少相同，但係阿 Karim 好 emphasize 好慎重咁樣講，其實呢一個所謂嘅符，佢唔會存在任何靈嘅嘢喺裏邊，只係一個 2D 嘅能量線，因為佢每一條能量線係點樣 trace 翻嚟咧，都係用呢啲工具 trace 翻嚟。佢點樣走向？譬如話舉個例子啦，我哋見到譬如你嘅心血管有狀況嘅時候，好多人會同你講話，你係咪高血壓啊？你係咪食多咗嘢啊？但原來我哋唔知道心，其實每一個臟腑，其實我哋個中醫嘅系統都有好深遠嘅一個 knowledge 喺度。點解五臟六腑有5隻顏色、5隻陰，同埋有5個屬性，木火土金水。對佢哋嚟講，佢嘅能量線，縱使我哋講緊處理嘅一個心臟，其實心臟都有分 physical、vital、mental、emotional、spiritual、causal， 有咁多個層面，而每一個層面裏邊，你都可以細分10層。佢唔同嘅能量線，你嘅心有狀況，唔等於你個心肌梗塞，亦都未必等於你有糖尿病、高血壓。可能係你嘅情緒，可能係你個精神層面，亦都可能係你嘅靈性層面。咁我哋就要知道我哋用邊一個工具、邊一個符號去擺喺你嘅心臟，可以有即時嘅效果。喂，呢個幾似 Reiki 啊？係喎，Reiki 咪有個符號嘅，又係。係啊 Chakra 嘛。係咯，即係又係有個符號，即係你符號其實就係根本就係會有能量呢樣嘢。所以 that's why 嗰個岡本阿博士咧，水的秘密咧嗰個，你話佢黐啲嘢、黐啲字、黐啲 I love you 或者係我憎你咁樣，咁其實呢啲字嘅組合有 meaning 噶嘛 ，meaning 再加埋佢嗰個都係一個 geometry 嚟嘅啫。係，佢產生嘅能量咪影響到啲水咯。可以咁講嘅，其實嗱 language 本身係啦，貼上去嗰個人本身係啦，當你落筆寫落去嘅時候，你嘅念都係啦，所有嘢都係啦。咁呢樣嘢 powerful 之處就係你唔牽涉任何人、任何念、任何你揮筆嗰下，你就係擺一個工具上去已經。哦，OK。
Hey, what time is it? You know it's Will and Tom.